Hello，Francina，我想問你今年交地稅未啊？有個 property tax 未啊？收到啦，唉，都唔知夠唔夠錢俾啊！喂，我想問下咧，我聽過好多人講咧，係有得 defer 嘅喎，即係嗰啲稅咧，啲地稅有得 defer，咁係咪任何人都可以申請 deferral 嘅咧？唔係嘅，咁首先 BC 省咧 deferral 咧個 program 咧，即係話你係延遲交稅，唔係唔需要交稅喎。咁咧，首先好似我哋兩個都有小朋友啦，咁我哋兩個小朋友咧都係細過18歲以下嘅，咁只要咧你住嗰間屋咧，你哋係個 primary residence 啦，咁所以而且咧你有小朋友係18歲以下嘅，而且你係負責佢哋正常嘅日常嘅教育嘅費用咧，咁你就可以申請 deferral 噶啦。OK，咁18歲以後點算啊？即係譬如話你個仔已經係13歲啦，咁去到18歲剩翻5年啫嘛，咁5年之後點算啊？5年之後咁你就唔 qualify 噶啦，咁你就會一次過俾晒連埋利息嘅。咁18歲以下嘅咧，利息咧就係5.46嘅今年。即係假如你有一個 property property tax 今年收開係3000蚊咧，大概嘅利息係168蚊。咁我係咪每年個利息都可以唔一樣㗎？即係根據prime 嚟計咁樣㗎？個利息係會唔一樣，而咁假如好似我哋屋企冇小朋友嘅人咧，但係屋企係老人家嘅話咧，都係可以符合㗎。老人家嘅話咧，就係你一定要個老人家喺個 title 上啦，唔可以話我同我先生 on the title，但係我屋企有爸爸媽媽住係55歲係唔可以嘅，一定係 on title 嘅。咁超過55歲以上嘅老人家啦，或者你屋企有handicap 嘅，即係殘疾人士啦，或者係喪偶嘅，都係可以符合呢個條件嘅。咁佢嘅利息就會相對平啲，就係3.54% 嘅今年。OK，咁所以如果唔係諗住即刻賣樓，咁你又要即係啲小朋友已經10幾歲，你就要預算，哇幾年後就要一筆過還，除非阿爸爸媽媽都係 on title，咁就可以延續呢一個唔使還錢住嘅優惠。係啦，所以咧，而且咧，你要申請嘅條件咧符合咧，首先你一定要依間屋咧，你哋 on title。第二，你哋嘅名下咧有小朋友或者老人家啦，同埋你哋係primary resident，即係你唔可以話你有好似 Jenny 有2、3間出租屋嘅話，我每間都申請係唔得嘅，只能一間。OK，咁同埋咧，咁你個房屋咧，如果有貸款嘅話咧，係你嘅淨資產咧要係你嘅房屋估值嘅擁有權咧係25%。咁你解釋下銀行點睇嘅咧？即係話如果你間屋係100萬嘅話咧，咁你個房屋貸款唔可以超過75萬，即係你入邊嗰個淨資產咧個 equity 咧要係有25萬25%以上先可以合規格，即係唔可以話我係喺個 high ratio 借到90萬咁樣，100萬借到90萬，咁我有申請呢個退稅唔係免稅咁樣咯。而且仲有一個條件咧，如果你上一年嘅地稅冇交，又唔符合任何條件嘅話咧，你係唔可以申請呢個 program 㗎。咁所以我哋會擺個 link 喺度啦，咁你可以 click 入去。咁首先咧，如果你係自住嘅時候，你可以申請 home owner grant 先嘅，即係 B 類。咁你首先就慳咗570蚊啦。咁你再申請，譬如有子女嘅話咧，你喺個 online 嗰度申請就要提供你自己嘅子女嘅 birth certificate 啊。咁你仲要有良好嘅貸款記錄啊，就可能要求你出示貸款嘅一啲單據俾政府。咁同埋咧，你都要係見到你嘅 title 上咧會有個 link 喺度噶啦，因為你係deferral 咗個稅。係啦，呢樣嘢咧就好緊要嘅。其實即係除咗話小朋友18歲啊以上啊，或者要還即係還翻嗰筆地稅之外啦，仲要如果你係轉 mortgage 咧，你 switch mortgage 咧，或者你 refinance mortgage 即係轉銀行嘅時候咧，呢一筆嘅地稅咧都要喺轉之前一筆過還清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睇下敲唔敲到政府嘅有毛，都係要睇下適唔適合自己嘅。所以下一次再同你哋分享其他房屋或者貸款嘅知識啊。拜拜。